布萊希特最重視嘅就係佢有一個 issue， 一個社會嘅議題，佢覺得呢個就係佢探討嘅。好多時候講到階級鬥爭啊，講個社會嘅不公平啊，或者係對社會嗰種嘅傷害啊，咁呢個題材咧就好啱做呢個戲啦。同埋個戲咧，我哋寫到最尾嘅時候咧，個主旨啊係講探討我是誰嘅。你就是你，我就是我。你是勇敢無懼威，你是黑暗燃光輝，是救國女英雄，你明知阿西，我係阿西啊！咁意思即係想強調出嚟咧，唔係靠想像楊排風就可以救國。你阿西一個咁冇人理會嘅一個小女工，佢都可以救國嘅。佢真係救國嘅。救國爭戰，無窮意外。個女仔係應該係一個比較單純嘅，好無知嘅，甚至係但係佢入邊咧係好有一種熱情嘅，對於人係好有愛心嘅一個女仔。但當佢進入夢境嘅時候，佢想像自己係楊排風嘅時候，佢就有一種變身嘅感覺啦，就成為一個典型嘅戲曲入邊嗰種女英雄啦。揾糧食救黎民，燒製專廠抗日軍，無懼自身嘅安危，激勵大家嘅鬥志。我哋每一個都好多謝你。做到楊排風嘅時候咧，我哋唔可以就搬咗粵劇嘅做蛋個角色嗰啲行當啊，就嚟表演嘅喎。如果咁表演咧，有覺得好突兀嘅喎，好奇怪嘅喎。你只不過用咗個形式啫，所以個演員咧要訓練到咧佢自己咧係可以慢慢進入個角色嘅。咁所以我哋譬如講粵劇嘅唱啦，個 key 啊係一個係好高嘅，係 C 調嘅。但係佢唔可以一下子就去 C 調，所以我哋摸索咗好耐，佢點樣進入佢嘅時候，佢要降 key 嘅。但係嗰個唔係一般嘅唱法嘅喎，佢要重新練習嘅喎。咁然後唱到適當嘅時候咧，佢又可以唱翻多啲戲曲嗰個調子出嚟。今次嘅音樂入邊咧，又係挑戰嘅，到後期佢唱嘅嘢咧，有啲人就話呢個都唔係粵劇嚟嘅，冇錯，係啊，唔係完全傳統粵劇，但係就係要俾個機會去試因為佢相當新嘅一種嘅音樂。有啲人話：咦，佢變咗音樂劇嘅喎。其實當然唔係音樂劇啦。一般而家香港嘅粵劇嘅演員咧，其實都好少有參與做舞台劇話劇甚至電影電視啦所以佢喺個表演藝術方面咧，其實幾局限於佢哋自己嘅本身嘅劇種嘅。咁但呢班年青嘅演員咧，係今日嘅香港嘅粵劇嘅尖子嚟嘅。梁飛同啦、吳立希啦、傅樹旺啦、梁振文啦、我哋秋元哥啦佢比較成熟啲嘅，但係佢都係屬於新一批嘅演員嚟嘅。咁佢哋自己嘅藝術粵劇嘅藝術咧，佢掌握得好好，佢哋自己好有條件又好好，但係對於舞台劇咧係冇認識嘅，所以要揀佢哋做咧。係首先要咩咧？首先佢哋想要。如果佢哋唔想要咧，我逼唔到佢哋嘅，逼佢哋冇意思嘅，唔係咁樣嘅。所以唔係話我要揾佢哋做啦，要叫佢哋做啦，唔係嘅，係佢哋有興趣參加我哋呢個研創計劃，去學習啲嘢、新嘅嘢要做啲新嘅嘗試。因為佢哋好多嘢要學習嘅。好簡單嘅就係做舞台劇做話劇嘅人咧，你講嘢嘅時候，你某程度一定有個足夠掌握到個寫實嘅感覺噶嘛。咁但係戲曲嘅時候係一種程式嘅表演嚟噶嘛，所以佢一開始佢就要我嚟同你講台詞啦，我同你講對白啦，就即刻嚟就你唔改你唔轉變咧，你唔去調教咧，好突兀嘅，好奇怪嘅，係唔 make sense 嘅。所以個都要一段時間嘅鍛鍊學習嘗試咁咯。相對嚟講，接觸得比較好嘅咧就係傅樹旺啦。
佢本身係一個好有才華嘅演員啦，好有能力。佢嘅粵劇嘅表演咧係最放嘅，已經明白到嗰個要吸納嗰個戲劇入邊嘅嘢，然後自己喺度創作。嗱，呢個就係我最想睇到嘅，最想第二日佢哋個個咧可以喺佢哋身上咧有自己嘅主導性嘅再創作。咁呢種創作嘅入邊嗰種 freedom 啊係好重要。咁啊，傅樹華咧就掌握得比較好啦。最可愛咧就係秋元哥啦，佢個角色我設計角色特別複雜嘅其實，咁但係咧佢係最冇經驗嘅，即係喺舞台劇嗰方面，所以佢直情係話我唔知點開始嘅，但係佢好有心，咁而我又好用心去睇佢點樣用佢啊。其實導演咧你唔係淨係你話要乜嘢要喺個演員度，你要睇到個演員有咩嘅特色，有咩嘅強項，你點樣用佢。咁我覺得某程度我用到阿秋元哥嘅特色啦，咁我自己都好開心，為佢開心。雷將軍，尚方寶劍乃天子傍身之物，物歸原主，有何不可？梅姐白雪梅做咗功課啊，第一個記到個台詞啊，哇！而且好願意配合所有其他演員啊，多咩場面嘅戲佢都願意配合，我好感激佢。戲劇嘅演員即係舞台劇嘅演員咧相對嚟講係一個輔助式嘅參與嘅，大部分都係比較年輕嘅演員啊，我都希望佢哋喺呢個計劃入邊咧，喺呢個創作入邊咧係認識多啲中國嘅戲曲啊，唔係佢即刻要做，但係佢要認識佢。呢個對佢哋自己本身嘅藝術修養咧都好重要。我最有印象就係當你秋元哥第一次開聲唱嘅時候，排戲嘅時候，佢哋所有嗰啲戲劇演員咧好震驚，好有 power， 好嘅聲好靚啊！呢啲就係好咯，佢識得欣賞對方另外一啲藝術嘅表演咯。